我哋從一個企業毛利嘅角度去睇，即係一個好現實嘅供應鏈角度去睇，即係只要你係廠咧，你就會面對呢個問題㗎啦。咁尤其是最傳統嗰啲，嗱呢個廠唔係講緊 AI 相關嗰啲廠啊，因為廠有好多㗎嘛，即係你做玩具、做廁紙、做民生嘢，你超級市場見到嗰扎嘢全部都係傳統工業嚟㗎嘛，或者你衣食住行，譬如你波鞋啊、衫嗰啲，全部都係廠嚟㗎嘛，係講嗰個部分。咁呢個同 AI 冇關嘅，係講傳統製造業。好啊，咁傳統製造業嗰個毛利咧，一般就介乎喺3至5% 不等啦，即係唔會高過10%㗎啦，因為做廠嘅毛利其實係好低嘅，因為佢係靠量㗎嘛，佢唔係靠高毛利㗎嘛，即係晶片嗰啲或者記憶體嗰啲，你見到佢80幾個%毛利嗰啲係黐 Q 咗線啦，唔係講嗰啲，係講即係譬如你做廁紙咁樣，你就5點幾個 % 啦，咁如果你係做豉油嘅話，就4點幾個 % 啦，我係講緊嗰個規模。咁所以如果你喺嗰個規模裏邊辣咗10%至到12.5%嘅關稅落去咧，咁即係話你一定蝕錢啦，係咪？一定係負利潤啦。咁所以佢就一定會加價啊嘛，嗰啲廠。咁加完價，咁即係話賣出去個市場個價貴咗啦。